大家好，歡迎嚟到腦 Best，係你日常生活嘅腦神經科學指南。我係 Dr. 麥。當你嘅孩子喺度怒哮啊，你根本都唔了解我嘅時候咧，其實佢嘅大腦前額葉區咧嘅血液流量已經下跌咗63%，而佢嘅杏仁核就好似火山爆發一樣。今日同大家揭秘美國嘅著名心理學家 Dr. Thomas Gordon 佢發表嘅行為窗口理論，點樣可以成為你哋親子溝通之間嘅一個杏仁核滅火器。行為窗口點解會叫做窗口咧？咁樣，然後 Dr. Thomas Gordon 咧就將我哋喺兩個人溝通嘅互動過程入邊咧，將佢分成4個象限。唔同嘅象限咧，就以我哋嘅需求咧作為一個定義。你諗下，當你同你嘅小朋友溝通咧，其實有時候咧就係佢有一啲需求，有時候咧就我哋有一啲需求，有時可能大家都冇特別問題，又或者同時有問題。4個唔同嘅象限咧，其實有唔同嘅理解嘅。咁原來咧喺最簡單嘅溝通過程，我哋需要知道嘅就係幾時講同埋幾時聽。今日咧我哋就 focus 呢一個行為窗口嘅呢2個部分。第一個部分我哋想講嘅咧就係聆聽啦。咁幾時喺個溝通嘅過程，我哋要扮演聆聽者嘅角色咧？原來好簡單嘅啫，就係當個需求喺對方嘅時候，咁即係話喺親子溝通入邊咧，當你嘅小朋友有所需求嘅時候咧，我哋就需要扮演聆聽嘅角色。相反咧，我哋有需求要表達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作為一個主動表達要對方聆聽嘅一個位置，即係話幾時講幾時聽咧，就嚟自需求喺邊個嘅身上，就負責去表達，而另一方咧就負責聆聽。咁問題就嚟啦，究竟點樣講點樣聽？作為家長咧，最困難嘅咧就係點樣收埋把口，好好咁聆聽嘅部分。聆聽咧有一個好重要嘅技巧嘅，我哋叫做積極聆聽。呢個咧喺輔導學說入邊咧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 technique 嚟嘅，即係話主動去聆聽對方嘅情感。舉個例吓，譬如當小朋友喺做功課嘅時候，忽然間話：喂，呢數學好難，點解我咁蠢嘅咧？大家會點做咧？比較常見咧，家長就會話：喂，其實個個都咁學噶啦，點解人人識你唔識啊？咁樣呢一個咧就好似一個怪責嘅一個過程咁樣啦。呢一樣嘢咧喺腦神經科學入邊咧就會觸動到我哋杏仁核嘅一個防禦機制。佢防禦機制一開咧，佢嘅情感溝通就會關閉，即係話佢就會唔願意同你 connect 啦，亦都唔會想同你繼續傾落去嘅。咁應該點做咧？咁樣作為家長咧，你嘅回應咧就應該大概係咁樣噶，就係聽起上嚟咧，你好似好有挫敗感咁樣，你會唔會有啲乜嘢需要我幫手嘅咧？咁樣呢一個部分咧，係一個共情嘅感覺嚟噶。呢個咧係啟動咗我哋嘅前額葉區嘅一個鏡像神經。鏡像神經元咧，其實就會令到我哋嘅前額葉區咧嗰個連結咧會更加有效，即係話同小朋友嗰個關聯咧嗰個聯繫咧就會更加密切嘅。主動聆聽咧有一個公式嘅，即係話我哋首先咧複述翻咧佢嗰個困難入邊嘅關鍵字，然之後咧再加一個叫做情緒標籤嘅嘢，即係話究竟咧呢一個事情對佢嚟講產生一個乜嘢嘅情緒咧？咁樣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過程嚟噶。當我哋 address 咗佢嘅情緒之後，我哋需要停2秒，目的咧就係令到對方咧嗰個情感開始運作，前額葉區運作咧。我哋喺學術研究發現咧，我哋同小朋友嘅前額葉區嘅 connection 咧係會增加39%。跟住落嚟咧就講到咧家長要負責表達嘅部分，即係話嗰個需求咧嚟自我哋家長自己本身。原來當我哋去表達嘅時候咧，我哋最常用嘅表達模式咧都係以你作為開始嘅。當我哋用你嘅信息去表達我哋想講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好似我哋去指責別人咁樣。當我哋指責別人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發現咧喺一個 functional MRI 嘅研究入邊咧，我哋被指責嗰個人咧，佢個杏仁核嘅血氧量咧會增加287%，同乜嘢相似咧？就好似我哋俾人打劫用刀督住個背脊一樣咁高嘅一個情緒狀況嚟嘅。所以咧 Dr. Thomas Gordon 咧就形容咧呢一個表達嘅模式咧就叫做我信息 I message。I 嘅意思即係我咯，我嘅過程咧其實去表達自己嘅情感咧就唔帶有指責嘅部分，只係咧表達緊你喺呢個需求入邊咧需要啲乜嘢。喺我信息嘅表達過程入邊咧都有一條公式嘅，大家快啲抄低佢。嗰個公式好簡單嘅啫。首先大家一定要咧描述一下呢一個行為嗰個實際嘅狀況。第二咧，究竟呢一個行為對你產生嗰個具體影響係啲乜嘢？第三個咧就係你嘅真實感受。感受一定以我作為一個表達嘅模式。當你用我信息嘅時候咧，嗰個連結溝通嘅效果咧就會更加提高咗咧。俾個例子大家試下。例如咧，你小朋友而家咧喺個超級市場同你一齊 shopping， 咁佢喺度亂走，玩得好開心，周圍撞，咁但係對你嚟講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影響啦。咁點樣可以控制到佢咧？A， 我哋可以咁講，喂，點解你咁難控制㗎？你成日都係咁嘅。咁定係咧 B 咧就係一個
用我信息嘅一個方式去表達，透過佢嘅行為事實，譬如喂，如果撞跌咗個貨架，具體影響係乜嘢啊？就係第一，店員咧會受到影響要執嘢啦；第二咧，我會好擔心你嗰個情況會唔會受傷咧？呢個部分咧，正直接咧就會去到真實感受嘅部分。嗱，我會好擔心咧，其實對小朋友嚟講咧係冇得拗嘅，因為你話佢幾曳都好啦，其實佢都可以咧有反駁嘅餘地，但係你嘅感受咧對佢嚟講咧就係冇得反駁嘅地方嚟。咁呢個就係一個最簡單嘅例子啦。嗱，咁作為父母咧，其實多觀察小朋友嘅行為咧，係一個非常重要嘅過程嚟嘅。舉例，譬如青少年咧，佢成日都咬指甲，一個好明顯嘅一個焦慮訊息。咁呢個時候咧，我哋知道焦慮嘅人咧就係佢，咁但係佢冇表達喎。咁我哋點樣可以引導佢表達咧？可能咧，我哋就要透過佢呢個行為話俾佢聽，我哋對佢嘅擔憂，究竟佢有冇需要我哋幫手咧？或者可唔可以講下佢而家擔憂緊嘅係啲乜嘢？嗱，俾個 scenario 大家玩下。嗱，今日我哋大家一家人一齊出街咯。天氣好似有少少涼，你希望小朋友咧就着翻件外套咁樣，但係打死佢都唔肯制。你究竟我信息應該要點講？大家喺留言區嗰度咧講下你會點做？而科學嘅研究發現咧，其實用你信息即係指責模式咧，其實小朋友嘅唾液入邊嘅皮質醇咧係會上升28%，而呢一個我信息嘅組別咧就會下降42%，係一個相當之大嘅反差嚟嘅。咁所以咧，大家記得注意咧，你喺溝通表達嘅時機咧，同埋用咩方法去表達啊？中意我哋影片嘅內容，歡迎大家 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我哋下次見啦，拜拜。